嗱，你嚟幫你啦。拍片啊，係。嗱，幫我拍片啊！因為呢個咧就手搞嘅，所以就有排搞嘅嚇。哇，係喎。各位觀眾啊，慢慢等下先。你都亂晒喎，老闆。啊，唔關事，因為支竿咧遠啫嚇。其實唔止啊，我係人都攣埋㗎啦。冇魚釣就攣啊！唔好意思啊，因為冇米錶咧，我就暫時未知幾多米。我應該都搞咗一半嘅咧。唔知喎，哎呀，我冇數顏色啊，應該數顏色。不過支竿好似咪穿少咗條街咁。係咩？係啊。我睇下先，可能係都唔肯定。哎呀，即係有個電搞咧就舒服好多。電搞依家唔得食嘅。咦？喂，彈車啊！上次啊，邊個做幫佢影張相啲啊，白起身啊？點啊？唔知啊。Okay，very good。哇，good 啦。我唔係開到好大㗎嘛。甩咗啊！啊？影啲嚟，影啲嚟。話未啊？放未？開齋魚，海揸魚啊！ thank you。咦，冇嘢睇啊！哦，唔係。開嚟食你㗎啦。你好似要撈機喎，勁啊！攞去撈機過嚟啊！我俾佢鬧咗啊！阿輝到啊，阿輝嗰度啊。哇！撈機。Oh my god！Oh my god！Oh my god！Go go go！呢條影相啊呢條。可以伸長嗰個名。我知。我估係唔知。紅色。紅色的戰車。唉，Simon，俾你偷到魚啫。做咩嚟？守株待兔我哋。幾多米啊？仲有5米啫。到啊！等我做糖。白色㗎，哇！白色㗎喎。白色㗎。新魚嚟喎。細輪啊！哎呀，細輪啊！細輪乜嚟啊？哦呀，細輪。4、5斤仲係啊？好啊！喂，拍片啊，Simon。魚生啊！好啊，放血魚生啊喂，正啊！哇，你又響喎，老細！喂，冇嘅。唔係啊，係咪？係咪巴士嗰隻？細啲啊，可能呢條。我嗰邊大啲，嗰邊大啲。中啊，係啊。唔大，冇嗰條咁大，哇！呢條變細輪喎。好勁喎，短風喺度。唔係喎，都有啲力水喎。有啲 feel 啊！有啲力水喎。有啊。唔係啊，炒後邊啊，炒咗啊！見到有魚，嗰邊有魚。炒咗啊！唔係連珠嚟㗎，肯定唔係連珠。唔係咩？唔係。冇多咗啦，生我。
啊，得啦，唔係喎，可能嚟又係。炒咗要解啊！上個魚先。哇，好開心！放繩，炸過。哇！識打錯喎！呢邊。哇！誒位度啫嘛，唔知咩嘅。我驚斷啊！要慢慢嚟啊，慢慢來。有嘢睇唔好嘥。係啊，不過細撚多。入夜有啲大怪獸。喺地下有啲鈎啊，伸咗支撈機出嚟先啦，有一伸出嚟嘅支撈機。後邊嗰節。喂，擰下螺絲係。係啊，唔好大條，2斤零咯。紅色幫人嗌。哇，仲有得掙扎喎！仲有還擊之力。唔係我教工咗紅俾我經斷先。係啊，叫啊，你做咩夾硬就斷嘅？未啊？邊度啊？仲未見到影啊！出邊就影唔到，出邊影乜嘅？未影都未見到。有掙扎力一定唔係。啱得咁犀利。係咯，咪仲有力喎。張紅唔會嚇半水未啊？收到。喂，唔係啊！哎呀！咩嚟㗎？冇斷咗，唔係大家。係哦，喺嗰邊，哇，咩嚟嘅？哇，好似翻嚟㗎喎。車啦嘛。哇，勁啊！小車粒咁。哦，有啲大嗰個大嗰啲大玻璃嚟㗎。哦。等我嚟，兜頭。唔得，等我嚟啊！等我嚟。得。哎呀，收小心過手啊！過手等我。嚟，你睇住啊，勒住條絲㗎。係。好，得。最驚突然間爆落去嗰下咧，好幾斷嘅。哇，咩嚟㗎？呢條咪金線龍三咯，呢條就係金線龍三咯。哦，哇，好大條喎！嗰反光嗰度咧，點解有隻嘢啊？呢啲魷魚嚟㗎呢隻。你抌落去嘅？見到咯。
喺嗰邊。誒蒲魚係咪啊？錢咯喎，睇住唔起啊！呢啲乾好魚。哦。睇住睇住，好唔錯啊！呢可以落個蛋去落個蛋喎，你攞翻去香港度攞落去呢都有嘅有嘅，機後邊。撈機，唔使啊，唔使。阿佬，唔使撈機。唔使啊。哦，芝麻。都食得幾大力喎，得啦。鉗仔，鉗仔。得完，摘咗佢搞炒粉。見人見過喺度夠電啦。仲要細勾啊！嗰啲叫乜嘢？細勾。兜仔。仲大下咧，好肉啊！對。哦，做咩嚟啊？唔知啊，蝦仁有魷魚。喂，咩嚟㗎？個芝麻斑。哇！哇！幾斤重啊？幾斤重嘅白爪魚。對。白爪魚啊？係啊，速度嘅零啊！手動。魚得。白爪魚我知咗。哇！又有白爪魚。Oh my god 啊！有兩條斑啊！兩條斑，跟住一條八爪魚，哇！吸盤吸住。嗱呢八爪魚捉條斑啊！食咗啦，八爪魚。嚇？即食啊！呢個。即食！我又刺身喎。犀利。剪條腳俾我做你得唔得？一條都開邊。嗱，好，攞埋來。吸盤好大。哎呀！白爪魚個，你咁都上到？呢個白爪魚。好犀利。豆啊！哇！啊！仲有兩條斑添啊！就等緊呢啲嘅。係啊。等咗成日，白爪魚大啊！一鑊過搞掂佢。一鑊過搞掂晒你哋。唔好分3次啊，1次過搞掂。見得緊眼咯，隻白爪魚。冇啊，仲大壓。仲大壓啦呢隻。咁啱埋咁去嗰芝麻斑啊！芝麻斑又係。仲壓啦！一出手啊，肯定有啦，嗰啲嘢。哇！見到鏡頭影到啊，幾勁啊，睇到。唔使撈機。可能紅色喎，紅色嘅唔好嘥咗，紅色。唔係啊！嗰隻大眼嗰隻。哦，啲同我一樣啊。咩啊？嗰啲花園貓。花園貓，我都係花園貓。係啊，啲花園貓鬥啊，過下癮啊。
隔離兩個都係花麵包。花麵唔好買啦，啲麻麻嘅啲雞，花麵包芝麻包或者都啲包。同佢影張相啊！冇嘢做。好快到喎！淺水味好快。係啊。好啦，開始啦，咩魚咧？芝麻芝麻包嚟見到個樣，見到啊！咦唔係喎，歌梨喎，呢度歌梨。由魚頭店啊，都話由魚頭。我有魚片㗎，有魚片。你食埋啲內臟啊，連埋啲內臟啊。哇！流面有金盞，花面貓嚟，花面貓嚟，即係斑。都話芝麻包。咁高啊！終於可以扣翻條速打你啩。蛋嚟嘅，蛋嚟嘅。合理吧？唔係喎，咩嚟㗎？啊叫咩嚟㗎？啊，香港都有啊。歌梨？唔係歌梨，香港都有喎。差唔多到啦都。我係呢啲花眉貓。呢個巴位。冇啲威力喎，冇啲威力，完全壞，本身又係嗰啲嚟嘅，肯定咁好拋，係嘛？冇錯啦，又係嗰啲。呢啲好拋啊！呢啲嘢真係鬼嘢。哦，蓮枝嚟嘅。添啊！冇啲大我識。嚇？冇啲大。好撚正喎，食得絲梨嘅，通常都係呢啲嘢，絲梨嗰啲。斑嚟嘅喎，斑嚟嘅，絲梨都斑啊！哇，擸埋啲珊瑚上嚟啊！屌，喺個地頭嗰度食梨喎，原來喺地頭。好撚正啊！最點啊？第一竿啊！呢一寨第一個。呢個好細。咁啊紅色嘅啦。紅色芝麻包嚟嘅。哦。下嗰條芝麻，唔係啊，話尾嚟好似，哎呀，sorry，搞錯咗。都話尾嚟啊！更正下，話俾你。點啊 ？OK。冇嘢做啊！真係成條魚啊！成條魚嚟嘅。成條優嚟㗎。係係。阿咩阿輝仔教啊嘛，成條魚嚟喎。但佢哋係開邊嘅喎。我都開邊㗎。冇喎，西路好似。啊！你冇飛啊？你就開邊呢個咧？有飛啊！咁即係有啲肉嗰啲未流出嚟嘛？咦唔好大條喎，好大。係啊，佢唔係好大條都照砌成條前砌嘅。咁都吞得落啊！咩嚟㗎？斑嚟嘅，芝麻斑大條啲，但係佢唔嗱佢真係成條魚咁食咯。哇，好撚勁喎！呢條好似慢啲好似。呢條勁啊！呢條，因為呢條佢唔係呢班嚟喎，
你可能你有喎，炒咗啊，係魚嚟㗎啦，誒鬆少少。送俾你，送俾你。又係嗰啲。你上呢打條。孖啊打孖啊，仲要有條細添㗎。係啊，打孖一打一細。一條釣到條細嘅，一個釣到條大嘅。上咩嚟先？睇下邊個啦嗱，而家。阿斌送嗰隻啊。上咩嚟先？上咩嚟先？啲齊㗎。你扯住啊！啊！呢條係唔係喎，係啊，張嚟㗎。哦，就係落呢條真係攞嚟刺身啊！哇！張龍嚟㗎。高大哥，我哋影翻俾你睇。你攞把鉗鉗。唔係阿斌嘅，阿斌嘅，變卦好似啊！唔係李忠啊！係，多謝。點解阿斌又唔喐嘅？仲要係李忠。哇！係啊，呢條呢條大條啲。一時一食埋嚟嗰啲勁。哇！你出唔到啦喎，係嘛？哇！你仲要搞呢啲嘢？我鬧完就交翻俾你抽。好大啫嘛，搞硬係唔夠嘅，即係有電啊，10幾磅嚟嘅。真係失禮真係啊！嚟魚咧，咪好似斑嚟㗎，青斑啊！唔係翻嚟㗎，呢度啊，唔係青斑咩？白身嘅。都大喎，唔係斑嚟啊，一係個斑嚟喎，大青斑喎。哇，青斑啊！晒出嚟啦！哦，呢條影相啊，呢條，呢度攞去酒樓食有嘢講喎，真係有驚奇喎！哇！冇，哇！有有喎。呢次去船頭影相啦。阿弟攞個磅過嚟喎要。我攞過嚟。就係手持啊？係啊。唔係呢個。哦，都靚喎。又咩？哇，大啊呢條。慢慢起先。哇，出唔係好收到添啊！撈機啊！屌都唔大啦，都唔芝麻啦。好啊，仲大牙。Mga tao penuh sila itu.
似冇埋條魚咁。係咯，我覺得係。好似又有嘅喎，誒你試先。啊有啊，等我睇下先。哦，紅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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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魚啊，終於釣到。快啲，撳俾粒掣，撳一下咧，跟住會自己5秒3秒。紅色，喂唔生嘅得。撳一下，撳咗啦。記錄片。誒，用飯。紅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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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嗌紅色，紅色。要開口嘅呢啲。喂，魷魚成隻落喎。魷魚成隻落。係啊，歐美嘅。等我哋釣下魚仔算。咁好大字嘅你啊！係。呢度真係斑豆。係咯。琴日又唔嚟，我諗係咪真係琴日嚟咗？喂，啲生意趁係梗係咁㗎啦，留下美好印象啊嘛。最新鮮俾你帶翻去嘛。哦，俾女日屎你食先。你淨係哦，OK。係，哦，大字啦，百幾字。好似條都係咁樣咁上下嘅。總聲，咕嚕。200蚊，白身嘅，白身，反咗肚咋？唔係啊。哦，嗰呢啊，呢啊，誒，黃雞啊呢條，啱唔使啊？啊，入咗扣唔使。過嚟，哇，唔開嚟，過嚟啊，過嚟仔，啊！唔係喎，有反抗。最後嘅反抗。白身嘅。啱好。身。話眉仔嘅。嚟睇下。呢邊收先。喂，話尾啊！係啊，話眉仔。好，睇下佢燒嗰條咩先？紅色。唔使啩我諗。打流佢，幾咁快啊！一落就中啦。係咯，有個籠係唔同啲嘅。阿爸，你個籠出係啲咩嚟啊？有啊。高，白色嘅喎，白身嘅喎。係啊，有包食啊。高，哇，水度可嘈啊！可嘈啊！係咧，可嘈啊！係啊，我入邊嗰條。望鏡頭先，點啊？細啲。幾快啊！你個鉗嚟先，鉗後邊。你個有呢種咩濕啲咩嚟啊？魚仔啊！池魚，咁你就利歐咩啊？都係池魚。池魚肉定成條池魚啊？你個利？南煎啊！煎嘢。啲池魚佢好霉嗰啲剪碎佢啊，好容易剪。唔係啊，咁我哋咧
都係嗰啲池魚咯，即係唔係成條池魚肉，喂，成條池魚啊，成條池魚啊，因為但係佢條魚唔好大嘅喎，砌到成夠快啊嘛，一落去。Nhà bố lên lịch nhà. Có lịch nhà má phụ tiền là rồi. Như kiểu. Cứ ăn này. Có lịch nhà như xin cái stay. Em cái xe mà mình liếc em biết đúng đi. 大齋魚啊，齋埋Phải cho 大齋大東星啦，không gì. 紅色 Không làm nữa. Wow. Bác sĩ. Cái này gì? Cái gì à? 好似鯉魚嚟，唔係做鯉嘅，好似攞嚟做。喂，咩魚嚟㗎？條新品種嚟㗎喎，好似烏頭咁嘅喂，啊狗棍啊，狗棍啊，狗棍啊，咁大隻狗棍。係啊，狗棍啊，哇咁大條狗棍，黐線我真係第一次見。係咯，呢真係要。俾個手收先啦，可以翻住再推佢啊！大力喎，又嚟一條青單。嗰個撈機使唔使攞定㗎？喂，你回翻再推啊，慢慢開啊，係啊。調翻轉頭。唔係冇喐佢啊！係啊，你行慢毛啊，琴日試過啊！你冇一嘢推進啊！係啊！就咁大，冇知乾。我整啊！你整？我隻啱啱掂啊嘛，一到咗就係拖我嗰邊。都好喎，哦，好靚啊！但我唔係邊條好，我唔係邊條好買。咁之前唔係經淘寶買都得㗎嘛？係咩？攞你嗰隻咪你俾佢叫佢寄去淘寶啊！搭成海魚仔，點甩咗啊？喂，中壓啊！中咗啊！仲喺度啊！大餅喎，大餅啊！摸嚟㗎，唔知啊，摸個魚，唔係，買我哋知未？知。點啊？放口嘴邊緣。即係跟住就係咯。代表撞上去。兩包石，兩包石。魷魚啊！魷魚肉單鈎，我改翻單鈎喎。